到致富通的致富群组，在电话旁边接通了有中原地产亚太区副主席兼住宅部总裁陈永杰的。陈生早晨。早晨，大家好。早晨啊，又是时候跟我们跟进一下就是一些楼宇的买卖了。其实就是自从施政报告当中有提过那个按揭成数放宽了之后，大家都看着了，是不是真的对市场一些交投有个明显的帮助呢？可不可以跟我们讲一下就是楼市方面有没有见到个交投活跃了，或者会不会就是楼市活跃反而影响到铺位啊、车位那些又做得没那么好呢？整体的情况是怎样？整體情況呢，其實依家變化好大嘅，因為喺10月15號到啦，施政報告一出呢，就係、是放寬個按保成數呢，啲1000萬以下呢冇二手啊，就即時活躍起來，即係譬如將軍澳啊、天水圍啊，各區都有，連即係康太湖都係，咁就大概活躍咗十零廿日啦，去到11月10號之前呢都好活躍嘅。咁不過無奈近期個即係社會嗰個堵塞啊，就交易量啊，同埋嗰個睇樓活動就放緩咗。我相信11月尾後會好啲嘅。咁如果整體嚟講咧，即係講到嘅樓宇先啦，咁其實一手同二手去比較嘅話，邊一個對於即係上車客嚟講個吸引力大啲啊？呢轉？今次咧就係、是、出奇地二手特別有吸引力，因為今次個放寬咧係1000萬以下咧係一視同仁嘛。以前咧就一手咧靠佢啲高成數由發展商提供嘅，就一手就搶手啲。但係二手因為覆蓋面闊，頭先提過啲地方咧係港九新界都有，咁變咗客人揾樓啊嗰啲細價樓咧，1000萬以下咧係全港性嘅，咁個復甦面幾闊，同埋係二手為主嘅。咁就依家個二手其實十一月個成交量都係比對上嗰三個月好好多嘅。咁啊嚟緊啦，咁啊即係仲有係個半月左右嘅時間咧，都去到年底噶啦。咁啊，下年嘅情況當然即係講唔埋啦，亦都要睇下即係環球央行啲減息舉動會唔會令到香港咧咁啊，即係對於啲息口路徑都有啲改變啦。咁但係仲有即係個半月左右嘅時間，你哋嘅預測又會係點咧？息口其實咧，大家咧都屬於叫做負利率年代噶啦，即係已經係低到冇可低噶。其實大家享受過供樓利息咧係好低，咁變咗點解中美貿易戰咁激烈啦，社會運動咁激烈之下咧，啲交易咧都仲有支持咧，主要都係供樓平過租樓，這個係低息環境嘅。所以我自己睇咧，未來個息口走向咧反而影響。但係，除非係轉上加啫，不加嘅美國加嘅機會好細。最重要睇比較中美貿易戰呢個係最關鍵。如果中美貿易戰能夠有即係、就是、有好消息出嚟話簽署到有和即係、就是、初步和解啊，咁咧我諗第12月個交易量咧1000萬以上嘅咧都會旺翻少少。但另外就社會活動冇咁多堵塞咯。如果你冇再堵塞啊，比較和諧咗咧。啲成交又會多翻嘅。咁我哋繼續密切住咧，就係社會上呢啲事件嘅變化。咁到時再揾陳生咧，幫我哋跟進一下最新個成交數字，好嘛？唔該曬你。提翻大家，咁啊，頭先嘉賓所講嘅係一個個人意見，並唔構成任何嘅投資建議或者推介。做所有投資都要衡量自己可以承受嘅相關風險。